聽講最近咧監察樓好多人幫襯㗎，我哋入去試下。掛天素羅下膠、天素羅腸粉、鳳佐，未聽過喎。天素羅乜嘢嚟㗎？哇，胖死天素羅寶寶啦，好難受。呢啲就係天素羅腸粉咩？仲食魚食講嘢哦，有幾去試下。歡迎咧，我要吃天素羅寶寶啊！雞蛋皮特別軟嫩，入面嘅炸蝦肉膜又香又有藥性，混埋腸粉嘅滑溜，仲有啲閃閃地。好燙燙，好痛痛，天素羅寶寶呼吸不了啦！先生，你點嘅下餃一籠？唔該晒。我要吃天素羅寶寶啊！天素羅寶寶不好吃，天素羅寶寶被吃了。外皮比起普通蝦膠更薄更透，入面嘅炸蝦特別香脆，口感豐富得多㗎。先生，你要嘅天素羅鳳爪一碟。唔該晒啊！哇，咁生猛，仲喺度跳天？呢碟嘢睇嚟真係啱出爐啫，好有生命咁樣喎。比起鳳爪仲彈牙，帶住鳳爪嗰種醬香味，但又有蝦肉嘅鮮甜，越膠越香，真係太驚喜啦！最後呢個就係澳門蒲，係天素羅蛋撻，蝦肉蛋撻，有低怪怪地喎。歡迎來，就來人物，我要吃可愛的天素羅寶寶。唔到咁加，蛋撻嘅甜香混埋蝦肉嘅鮮，仲有啲鮮鮮地，口感真係好奇妙。睇下帳單先啦，腸粉包雲一碟，鳳爪15蚊一碟，蝦膠20蚊一籠，半打葡式蛋撻20蚊。你哋覺得抵唔抵啊？